大家晚安，大家晚安，多謝晚安，多謝過嚟，多謝 Henry 到呢度係我嘅姓名，我係 DC37公會嘅主席，同埋呢個委員會嘅會員 Ara Wise，佢今日冇辦法出席，但係多謝 Dennis Walker。皇后圖書館嘅館長，多謝八達省嘅圖書館咧，今日俾地方借俾我哋使用。咁今日我哋第二輪嘅公共聽證會啦。Yeah, no input, no sound. There was sound before. 咁好。多謝，咁我哋委員會咧，咁我哋做一個我哋嘅憲法嘅重新審查啦，放喺我哋嘅投票者之前，咁樣更加透明性，呢啲活動更加對人民負責，呢個係有機會去修改，令到我哋嘅市政府少啲。呢啲腐敗，我嘅同事都好認真嘅負擔起呢個責任。咁當然委員會係根據地方法條市委會嘅法律，我哋係一個獨立嘅呢個機構，我哋提議根據地方提議都唔係我哋嘅考慮，我哋嘅委員會唔會考慮任何對紐約市居民或者係權力嘅侵犯嘅任何嘅建議。好，第一輪咧，呢個聽證會咧，咁我哋收到好多建議提議，喺我哋嘅憲法可以做啲咩改進修改。咁根據呢個初步嘅報告，咁有幾點佢哋特別係指出，包括市政府嘅責任同埋呢個預算嘅透明度。第二輪咧，我哋會討論呢啲話題，每一個聽證會都會係談論一個話題。今晚咧，譬如話咧，我哋會係對呢個預算透明做一個聽證會。咁我哋委員會係同呢個
憲法委員會係唔同嘅，呢兩個委員會都係同時進行，但係獨立嘅，彼此獨立嘅。等我再同大家講下介紹我哋嘅主席，佢哋自我介紹啦。首先，Harry Isaac 先生，係我哋嘅律師，歡迎佢，歡迎佢。而家我想要求呢個委員會佢哋自我介紹下。Well，委員會大家好 ，Randall Evil。Master Focus Roger有時史核部嘅指派嘅代表 Robert Martin。Vanessa L. Gibson 指派嘅呢個係 Browns 嘅區長。Don Richard 校區嘅區長咧指派我今日我過嚟呢邊，同埋亦都有一啲通過 Zoom 嘅觀眾或者係參與，自我介紹下 Michael Rasioko。Brooklyn 嘅市委Brooklyn 區區長嘅指派嘅代表。好，再講多次。Mike Rasioko 嗰個 Brooklyn Antonio Hills 指派我過嚟嘅代表。正式開始之前咧，想大家是否可以認同呢個紀錄？3月18號、20號嘅聽證會，大家都認同，而家已經派發俾大家一份副本啦，所以確認一下咧。在場嘅呢啲代表所有嘅委員會可以投票，無論在場不在場，大家有冇反對我哋接受呢個紀錄？如果冇嘅話咧，咁可以做提議表議啦。同意3月份嘅呢個紀律，有人贊同嗎？接受嗎？有問題有修改嘛？如果冇，我哋就投票贊成接受。講呢講接受，反對講反對。咁而家接受就繼續落去啦。下一件事咧要考慮嘅就係要求紐約州嘅立法會去 S5903665，呢個係一個法條，允許我哋等我讀一讀呢個提議紐約市投票同意修改呢個市嘅憲法，呢個市委憲法小組係投票者，但係呢個市長目前有權力將呢啲憲法嘅附加條例取消。佢亦可以提議無論呢個內容係乜嘢，呢個限制投票人對市政府有意義嘅改變。佢哋改變投票有冇聽到接受要求呢個紐約市委叫州長 S903665呢個提議咧，有冇人反對啊？我哋投票啦，好唔好？如果有第二個人贊同，咁提議有冇認同？提議有認同，我哋我諗以前嘅呢個憲法修改署佢哋
修改組啊。後來佢哋嗰啲修改有冇接受咧？我有經驗可以話俾你聽，我哋都有經驗啊，可以曾經喺呢個種族公正小組做過，有冇人同意？而家投票，大家同意講係，有反對嗎？有冇決票？好啦，冇就話我哋就投票啦。誒，我哋講講呢個內容，花1分鐘講一講。我哋今日嘅目標嘅一部分，主要係針對呢個預算嘅透明度。當然呢個係初步嘅報告。紐約市嘅紐約地方嘅民主可以根據各種各樣嘅方法，責任緊嚟改進呢個加強。要需要投資，提供更多嘅透明度，呢啲收入同埋支出嘅透明性，市委嘅所批准嘅訂立一啲規條法條，包括呢個儲備，增加更多嘅聲音，更廣泛嘅民眾。我哋紐約市每年嘅呢個1000萬嘅預算，比起當時90年代天壤之別。當時市政府面對破產，咁我哋嘅財經多過40幾個州嘅佢哋嘅財佢哋嘅經務預算經務。咁我哋嘅呢個得到好多方面嘅改進，雖然係咁樣表面上睇落，但係都幾好，但係都係應該係需要進一步嘅改進。咁我哋考慮如何去修正一個更好嘅地方憲章，嚟為社區提供更好嘅改進同福利。咁今日係一個正式嘅政府嘅聽證會，必須要遵守紀律，所以啲觀眾請你任何時候都保持呢個肅靜。註冊，你可以而家即刻註冊發表，咁30分鐘。咁證人台可以，如果你想作證可以作證啦，但係我哋唔可以允許喺證人台嗰度做錄影啦。今日聽證會我哋要求將佢哋嘅證言限制於3分鐘之內。我話俾你聽時候到啦，就會話俾你聽啦。今日主要我哋係面對呢個財務預算嘅透明性，通過我哋嘅憲法條。我哋嘅委員會根據證言收納意見，第一個證人係 Richard Lee，市委嘅財務主席。你自我介紹，作證之前，你好，晚安。我盡我想3分鐘之內拎出啲係我姓名，紐約市市委嘅呢個財務長。咁我哋最初步嘅呢個我哋嘅報告咧，要求呢個提高呢個預算嘅透明度。我今日嘅證言咧就會係談到呢個嘅重要性，同埋我哋所得到嘅智慧，呢個所謂嘅預算嘅過程。每一年市委即係佢哋係立法嘅呢個機構，舉票投票接納呢個通常6月份做一個預算，為下一年
但係呢個過程只係接受，只係其中嘅一點。佢係一個唔係一個淨係一份文件，佢係一系列嘅修改，係一年之內多次嘅更新改進。我哋嘅初步同埋預算同埋呢個接受咗嘅預算，咁每一個步驟我哋都有法律上嘅規定，但係好唔幸運，有好多委員會嘅責任咧喺法律上都非常模糊，所以咧呢個市長啊對呢啲唔夠透明度。尤其係關於我哋嘅收入同埋我哋嘅預算，即係譬如話有邊啲係花錢嘅優先項目，咁我哋嘅憲法要求我哋嘅預算要平衡，要有平衡。咁佢哋要求一個憲法要求我哋嘅市長。去處理市長定一個收入嘅預測係幾時，佢唔係最後去決定有幾多，而係幾時可以預測。可能今年20億嘅呢個收入稅務，佢哋所嘅呢啲收入，每一年嘅呢啲收入。係好多因素嘅產品，包括呢個市委同埋州委嘅發票，同埋當時在嘅經濟狀況。咁用呢啲錢，每一個機構都有責任提交呢啲申請表，雖然呢啲責任，但係幾時去認呢個收入係非常緊要，幾時將呢個所認出嘅，但係如果越遲認呢啲收入咧，對到我哋影響呢個唔夠積極，咁有好多因素影響。咁事實上呢個市長係唯一去定呢個收入嘅呢個咁嘅權力，佢有好大嘅咁樣嘅權力。雖然2024年嘅呢個預算已經認可不同嘅市政府嘅機構、市委要求修補呢啲服務，提市委知道恢復呢啲嘅費用嘅需要，有幾多錢，但係唔好清楚，所以佢哋必須要做估計，但係依然係呢個現在嘅政府嘅預算嘅數字之內嘅框架。咁到底係幾時我哋係呢個政府認可呢啲不同嘅時段啦，定係幾時去認可呢啲收入咧？FY24年我哋所認可嘅呢啲收入係不同時間去認可呢啲收入，所以影響市委嘅行為同埋要做嘅事情。咁我哋當時預測，譬如話有10億嘅呢個收入，但係可能最終可能超出咗4.4%嘅咁樣嘅收入。咁所以雖然有一部分呢啲收入被接納，但係2024嘅預算應該行更加有效力，更加有足夠嘅活力嘅喺年中嘅時候，所以亦都有好多地方都係有機會被政治化，咁佢應該可以有機會喺接受呢個預算之前，可以應該有權利簽改喺呢個不同嘅情況嘅改變。咁希望市委考慮呢一點。
俾1分鐘俾我，你時間到啦，俾我1分鐘。咁啊，只要市政府決定我哋嘅呢個談判進行得好嘅話咧，討論遞交，咁到時市委就好難去商議，因為1998年Giuliani 市長同埋 Balong 市發言人，當時發言人市委發言人做咗一個不可商議嘅預計啊，就咁我哋亦都有面對呢啲透明性嘅問題，有好多嘅呢啲錢啲收入都係偏低估計，所以變咗我哋冇辦法好明確嘅知道咧呢個真正嘅市政嘅呢啲收入嘅真正嘅情況，有一啲收入可能應該提早認可嘅、接受嘅。因為市委我哋嘅呢個預算嘅，佢哋必須要通過呢個修改過嘅預算，但係呢啲權力呢個憲法嘅所提供嘅認可權力，應該可以修改，我哋有權利修改、加減、提高、減少或者係認可。咁呢個憲法入面有講出嚟，但係冇更細節個講如何去進行。咁如果已經有一個預計已經存在，另外想講嘅就係市長嘅權力，為咗市委同埋市長之間要有一個平衡，俾市委有權力去修改，去建立佢哋自己嘅預算，但係市長有權力同樣嘅。喺聯邦政府，譬如話Trump 佢哋拒絕唔將就已經政府收到嘅錢嚟使出去，咁市政府同樣有咁嘅權利。如果係咁樣嘅權利，我哋應該仲要將我哋嘅預算去要遷改、修改，咁樣可能會費用多有嘅問題可以。發問好對唔住，拖延咗比較長嘅時間。有冇人對李生有任何嘅問題？我呢啲收入嘅預測，你有冇建議具體如何去解決呢啲當初 OMB 嘅呢個有幾個？以前有幾個提議，第一。我哋有考慮過、見過有幾個選擇，譬如話大家一個要得到大家嘅認同啦，大家嘅一致嘅認同咯。當然呢個係預測，呢個係預測。我唔係一個經濟學家，冇辦法做咁精準，但係我哋有不同嘅市政府嘅機構，佢哋都有做所謂嘅收入嘅預測，最後我哋如何去判決我哋嘅收入，要面對好多譬如話需要500萬先可以提供全民嘅醫療保險，但係如果佢哋冇呢個錢，我哋就冇投保嘅方法，所以咧我哋必須。咁你之前冇講到嘅嘢，係講開一個信用會議。咁咧，我都可以講出嚟，其實係呢啲好多錢咧，全部都喺歐盟裏面。呢啲會攞到，即係有好多人嘅會趁雖然嘅。咁咧，依家咧會睇到一個好慢嘅一個增長。
咁呢可能咧，即係可以有可能佢哋係我哋有辦法咧控制到更多嘅關於呢方面嘅問題，不過唔係我哋真係可以控制㗎。我之前咧有都有聽過咧，都係我知道我就睇到我哋而家就喺度探索中，希望咧就市入邊咧可以提供到我哋喺呢度嘅城鎮資金入邊咧都係攞唔到呢份嘅。所以咧，我哋我最後個都要推出嘅，你就係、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咧，我哋冇辦法去做噶啦。你之前嘅預備嘅一啲資金咧，就唔喺我哋同我哋依家嘅咁咧，就唔該晒你哋發言啦。咁咧，呢個係一個非常好嘅一個建議嚟嘅。不過咧，我有一件事想要講嘅咧，就係喺好多情況下咧，我哋嘅關於員工配比方面咧，就係有問題，呢個都係一個非常大嘅問題。有可能即係好多嘅資金方面嘅問題咧，會延遲我哋嘅計劃嘅進行，而導致到我哋紐約市嘅發展咧會被慢落。你點覺得我哋嘅部門我哋嘅 commission 應該會點樣去推動市入邊嘅進行咧？或者點樣去逼佢哋做佢應該做嘅事咧？咁咧一定要好多個部門一齊去配合，不管係喺另一個部門都好，一齊去俾壓力。當然啦，如果咧人頭數夠多嘅話咧，又有可能會做到，有可能做唔到。不過咧，你都咁有一啲資金咧已經俾人劃咗線嘅嗰啲資金咧，到底可唔可以用嚟做更加需要嘅地方嘅？如果我就算有即係用晒啲嘢之後，最尾係缺乏嘅，我哋都可以揾到應該出嚟嘅。你都可以知道嘅，依家嘅錢咧，同我哋以前使嘅啲我哋攞嚟少資金咧係少咗咁多。我哋知道嘅一件事咧就係咧，我哋呢個紐約市咧係一定要揾到一個方法嚟有辦法去使啲錢喺風電上邊。如果都係喺人數去分配資金嘅話咧，或者係去如果你需要嘅，或者係好似兩個人做一個工作咁樣嘅話咧，你都可以睇到我啲行政部門入邊嘅需求就係佢哋一定要做到佢應該做嘅嘢，應該使嘅錢，同埋咧，我哋需要談論呢個錢到底去邊度嚟。如果你係一個私人嘅機構嘅話，有好多次發生嘅事就係
你應該都知道嘅。我哋都好似如果我係一個私人公司嘅話咧，喺我哋錢落嚟之前，我哋已經需要去做好多嘢㗎啦。如果我係一個天氣預報公司嘅話，我哋嘅預報咧喺當然啦，一個你都知道嘅就係我哋嘅每一年咧都會改變好多事，同埋我哋嘅財政嘅部門，你都要知道嘅就係有幾多即係產業稅收上嚟，有幾多錢可以用。喺11月嘅計劃入邊咧，我哋都知道嘅，你都知道啊，喺3月份至到7月份或者係3月份至到6月份，呢度就有好多錢可以使噶啦，可以去補中間嘅窿。你覺得一年咧會發生幾次改變咧？每一次嘅即係資金入嚟嗰陣時，都會有一個大嘅改變。不過咧，依家嘅批判咧就係話啲機構咧。有好多人咧喺估計佢哋到底有幾多錢嗰陣時咧，即係我哋估計嘅數字咧，同我哋實際嘅數字咧差咗好多。你都知道嘅，就好似你話好似5000你都知道，我當時我有好多年咧，前咧有一年咧係我哋係紐約市係有好多資金嘅，然後我哋做咗好多事，不管係教育或者係交通方面都做咗好多錢，使咗好多錢喺度做。咁呢1200萬之前咧有好多嘅部門嘅問題咧都係錢可以解決嘅問題，最尾都係冇解決到嘅。咁咧，我之前咧有啲問題想問你咧，就係咧，你覺得我哋嘅紐約市嘅系統做關於資金方面嘅問題咧，係如果話咧即係啲投票嘅人選民係有意見嘅，你覺得佢哋係咪應該有權利去左右佢哋嘅決定咧？你都知道嘅，即係咧市入邊嘅市議員咧係有辦法去直接用啲資金去做佢哋覺得應該做嘅事。咁喺呢啲行政部門上面咧，有好多嘢咧就冇辦法去用啲錢。就算咧喺行政方面，佢都可以拒絕你使用呢啲資金嘅。所以喺每一個計劃嗰陣時咧，係使啲好嚴重嘅係使好多錢，你都要需知道佢哋係好多情況下咧都係要做，即係使好多錢去做啲事。我哋都知道嘅咧，喺我哋嘅市入邊，而家咧需要新嘅計劃去更加透明嘅、更加合理嘅去使用啲資金，同埋咧分佈呢啲資金嘅，就好似人員嘅資金、材料嘅資金，
每一個都要分類好，就好似我哋樓宇檢查，你都可以睇到全部嘅加班費咧都喺，你都可以，我已經我哋都冇辦法知道到底啲錢唔知道去咗邊，同埋咧呢啲錢咧唔係你去查都可以查到到底錢使喺邊個地方嘅。我哋都知道嘅，法律部門嘅人咧都係我哋喺我哋嘅市部門入邊咧，有好多嘅部門咧係冇任何權力去控制呢啲事嘅。你係覺得咧，就係我哋嘅市入邊咧，係應該去提出一個更加合理嘅一個行政程序或者系統，係咪？我唔係嗰個意思，不過咧就係我哋喺使用啲資金嗰陣時咧，應該係有更加有有秩序嘅去使用啲錢，同埋咧會達到更好嘅平衡，同埋咧啲資金被批出嚟嘅行程咧都會快好多，同埋咧呢個咧都係我哋嘅市長應該有嘅權利。我覺得咧呢件事咧係一個資金嘅調整計劃就可以搞掂嘅一件事嚟嘅。嗯，我咁如果係呢個計劃咧係食足咁大面嘅話咧，好咧，你嘅資金如果俾攞翻落手之後，我哋點樣去操作？我哋喺每一次嘅資金排名落嚟之後咧，都應該有權利去喺我哋嘅自己嘅範圍之內控制，唔係話咧每一次使用嗰陣時咧都唔知道到底係咩程序去做。同埋咧呢個計劃咧已經存在㗎啦，唔係話一個新嘅。不過咧依家嘅我哋需要嘅咧就係一個新嘅計劃，因為咧我哋就係想要更加明白啲。咁咧，你都可以睇到係我哋嘅，如果需要服務嘅部門，我哋嘅問題咧，想要知道就係關於我哋嘅服務咧，就係點樣佢哋會揾到或者需要點樣？我哋都知道嘅11月份嚟嗰陣時咧，有一間新嘅，你都知道我哋，你都知道有好多是喺我哋嘅係幾時呢啲錢咧係幾時會被批落嚟？我哋都係好麻煩，我都想知道。好多都知道我哋有兩個互惠金嘅，係幾年前係我哋之前嘅一個醫療資金，呢個都係我哋之前喺2018年嗰陣時。如果你知道我哋如果係
年底嗰陣時咧，我哋需要資金嘅人，我哋都可以喺我哋嘅預備資金入邊咧，可以攞出嚟。我哋都知道以後都要我哋嘅部門去看護同埋睇住。如果有中間出現任何嘅情況咧，都係可以解決嘅。呢個資金預備金咧係為咗呢個資金中間嘅空檔點樣去補嘅？你都知道嘅有一個下雨天嘅資金呢啲錢咧就係我哋存落嚟，係如果有發現有任何嘅問題需要去補救嘅，呢個錢都可以攞出嚟。咁咧，即係如果真係發現出現啲嚴重嘅問題嗰陣時咧，我哋嘅呢個暴雨資金都可以。有時有好多人發現咧，我哋需要去庇護所或者係需要去一個住嘅地方嗰陣時，我哋需要去批准嘅一啲資金咧都喺呢度嘅。但是咧，呢個錢依家係睇唔到嘅。你都知道，依家嘅政府咧就冇呢方面上面嘅思考問題。咁樣就唔該晒。我想要知道嘅就係今次咧，你嘅證詞咧，我想問你問題咧就係、你都可以睇到，即係喺市政府入邊嘅人咧，係對於關於呢個資金問題咧都係好詳細嘅。不過咧，我想問個問題咧，到底係如果你話有好多嘢咧係我哋市入邊可以去解決嘅問題。我哋想知道嘅就係有冇一件事咧係你即係你一個人做我哋人係可以去做嘅。咁咧，我嘅睇法咧就有兩個點咧都係同啲資金有關。第一點咧就係我哋有人即係新嘅部門、新嘅權力部門入嚟。呢個力量咧，同埋我哋 council 呢邊咧，你都知道嘅就係我哋嘅政府咧，依家係冇權利去使用呢啲資金嘅。第二咧，我哋咧係有好多人咧就喺呢個資金已經批准落嚟之前或者之後，係我哋冇辦法知道到底有幾多資金，咁多啲資金咧到底係點樣去使，都要等到佢錢落嚟之後先知道。咁咧到錢嚟到之後咧，我哋做咗好多嘢之後咧，我哋發現嗰件事嘅需要嘅資金都係1.8萬。係細聲明白。咁我哋覺得唔需要因為呢啲規定已經有為呢個預算仍然可以係以後可以做簽改，咁佢哋之後要遞交申請，咁有時並唔係好合理，但係呢度委員曾經講過話，當然我哋可以使用規定
花呢啲經費，但係政府唔花出去，我哋都冇其他嘅辦法。我而家覺得好忙。咁如果我哋冇及時計好呢個資金收入嘅資金，而家我哋花呢個錢，呢個預算嘅目的係乜嘢咧？冇人知道，冇人知道。所以我哋嘅委員會有一啲因為佢哋係財政部，佢哋有真正嘅數據啊。佢哋其實任何時候、任何一日知道有幾多資金會入嚟，佢哋呢個係事實啦。我哋冇監管人員，我哋唔知道呢個實況嘅呢個數字，所以咧佢哋選擇隨時如何編入我哋嘅預算，呢個係我哋嘅認為有問題。我哋接受呢個預算，我哋係預測今年我諗我哋估計係有幾多錢，但係每一個咁當然11月嘅計劃，我哋會更新呢個初步行政呢個財務財經預計，所以我哋係繼續連續不斷嘅更改更新，咁到最後，當然市政府佢哋知道呢個收入係幾多，幾時係幾多，咁到時完全係佢哋呢個權力嚟去認收幾時，係佢哋完全有呢個權，係佢哋嘅權力去定呢個認咗呢個資金為收入，所以呢個係有好多地點呢啲金錢係同時係支出同埋收入被安排喺某一個地方使用。咁佢哋可能話，有時有啲地方我哋唔希望用市委嘅市政府嘅呢啲錢，我哋要聯邦嘅錢。但係我哋接受咗呢個財務呢個預算之後咧，先知道就好似信用卡你買咗啲嘢，但係後來帳單嚟咗要再付呢個錢，所以6月、8月、7月、8月將每一年嘅全面嘅財務報告嗰陣時，佢哋先去睇最後數字係乜嘢數字。所以其實呢個預算就係過咗批准咗好耐之後先知道，7月、8月嗰陣時咧，市政府咧仍然有權力可以喺某啲方面做一啲修改嘅，佢哋可以有咁嘅權力，可以確認不斷嘅時間，確認不同嘅呢個聯邦嘅資金移動如何使用呢個喺某一個地方，所以我唔知道到呢個財經年度最終咧7月8月份嗰陣時咧，先真正嘅知道呢個具體嘅內容。所以我哋希望修改我哋啱啱預計嘅呢後補嘅1年。咁因為咁樣嘅情況，我哋一直以來都係面對咁樣嘅一個半隱約嘅咁樣嘅，你覺得係有邊一個市委嘅市政府機構係應該比較獨立，可以有市或者係州嘅呢個呢個財經檢查檢控分，我唔係好確定。當然，我哋依賴我哋有不同嘅資料，我哋大家最想一齊分享呢啲資料，對比真正 IBO 嘅數字。我哋有收到不同嘅呢啲資料，喺呢個過程中，喺呢個預計嘅過程中，大家喺呢個過程中彼此分享，彼此幫助，將我哋認為嘅事情將佢做好。但係除咗呢個之外，
我唔知道仲有冇其他呢、個目標啊。當然，佢哋所做嘅工作非常重要，因為佢哋係提供意見，佢哋有額外我哋冇嘅資料啊。咁應該介紹你，多謝 Richard，多謝你嘅正面嘢。今日見到你係你就有幾個問題都問你嘅，咁改變一下呢個正面角度，呢啲財務嘅預計，但係我而家想改個話題，所以問啲委員不同嘅目標。咁呢、個當然憲法規定司長嘅工作範圍，所以我個問題就話呢個係咪就係佢哋的確係按照時間及時做好？我哋有冇足夠監管？當然佢哋有自己合約呢方面都有佢哋嘅規則規矩規定，可以查看參考。第一次聽證會佢哋有講話加一個成員啊，或者係修改啊，我唔一定認為呢啲增加一個 TPP 係唔一定係一個壞事。我哋嘅問題係呢啲所有嘅機構佢哋遵守呢個規則 TPP 嘅規則，但係每一個機構有不同嘅合約，非盈利嘅合約，有一件嘢又會聽得好多。如果你去 DYCD 呢個網站，呢、個合約嘅呢個過程非常同付款啊、合約啊、ACS 啊都有好大嘅唔同嘅機構，佢哋都係根據同樣嘅規則，但係內部嘅規則就唔一樣，所以每個機構，所以呢個 Mark 呢個司長嘅目前嚟講 Mark 佢亦都係為市全市嘅購買官啊，希望得到一個慣常性、正常性。但係到目前仲未有咁嘅狀況發生，因為有8條聽日再俾市長嘅辦公室提高佢哋嘅其中嘅辦公室有更多嘅權力，所以呢個就係合約付款我哋對佢有嘅意見。所以我覺得咧，應該有更多嘅成員會有好處，可以避免我哋面對嘅好多嘅呢啲問題啦。多謝晒。2024嘅呢個你嘅預算，同埋佢嘅影響。市委有提過舊年呢個憲法嘅修改嘅過程必須得到市長嘅啲意見，所以目前需要嘛？係咪有改變市委嘅提議呢啲法條有通過，要唔要再考慮？所以我嘅部門將呢啲文件派發嘅係我哋嘅部門派發呢啲製造呢啲文件嘅。本來我哋係要投票通過呢啲提議，但係呢啲法條大家聽咗之後，再先至去了解問題係乜嘢，仲要經歷呢個不同機構嘅過程，因為無論呢件事或者係嗰件事，必須要遵守某一啲法嘅規定，所以我哋其實好容易想像呢啲任何事情嘅價值，等到呢個有最後嘅法條
聽咗所有嘅提議法條之後，有一啲永遠都唔會投票通過，但係為咗符合呢個規定，我哋必須要做一個所謂嘅預算嘅呢個佢嘅影響嘅研究報告，所以必須要做呢啲工作，遵守呢個條例。咁有好多並唔係最後嘅版本啦，所以覺得太過繁瑣，太多責任。如果你想知道一個通過一個如果要做一個節目，譬如話要幾多錢，咁通常即係意思即係話有好多根本係零嘅影響嘅，其實唔需要嘅，大多數都係冇咩影大嘅。好啦，我哋有好多咁多個證詞，多謝你今日啱嘅證言，下一個證人，多謝我哋叫我哋下一個證人，如果我嘅發音唔正確，請你換 no d no d 關數，跟住你嘅名再講俾我哋聽先 ，Natty James 係我嘅姓名，多謝。我有時嘅呢個地方民主委員會俾機會，即係對麥克風集中點講，有好多人在線聽，但係好啦，咁樣好唔好？應該好。好啦，我由頭開始啦，多謝呢個委員會呢個機會交入俾我作證呢個呢個地方政府嘅透明財經。我係亞洲會代表70個非營利機構服務150萬嘅紐約亞洲人。呢個財經嘅透明性係我哋民主嘅呢個根基，尤其係行政人員有及時嘅提供細節嘅呢啲公共嘅財經係如何使用。我知道你冇計時，但係我肯定會係3分鐘之內講完。所以呢個紐約市嘅預算嘅複雜性，令到我哋社區非常好困難明白我哋嘅錢去咗邊。所以我代表呢啲非盈利呢一個行業或者呢一行通常我哋嘅呢個報告有指導，有指出幾個面對嘅挑戰啦。有啲行為慣例，譬如話應該去更加清楚定義，更清楚，然之後將一啲大數目嘅將佢更加清楚嘅展示。呢啲機構應該將佢哋嘅預算，將佢哋嘅服務出嚟分類，更加好清楚嘅展示。應該有規定呢個我哋嘅監督權。第三，呢個購買系統，我哋可以減除好多呢啲繁瑣嘅步驟，俾我哋如何更加推進簡化呢個希望有得到一個公平嘅報告，同埋計算呢個合約嘅呢啲政府所簽嘅簽約。咁希望你哋對我哋嘅支持。咁如果呢個單言就係譬如話佢哋如果單言呢個預算收入，咁會影響到我哋嘅各種各樣嘅呢個社區嘅譬如話有呢啲病人、心理病人，佢哋相信稅 OTBO。呢啲不同嘅服務，佢哋有好多單年嘅合約。我哋70幾個非營利機構，需要市政府為你哋做啲乜嘢咧？佢哋所有嘅人都一致嘅話，希望佢哋更誠心嘅幫佢哋去將嗰啲嘅合約咧更加
更加順利，更加流利。嗱，應該有一個機構，我哋可以挑戰呢個平衡性，呢個係參與性嘅預計預算，讓所有嘅紐約市有意義嘅參入，所以呢啲非盈利機構都參與我哋。但係我哋睇到呢個報告企圖解釋對社區非常困難，點解亞洲人社區當然英文可能我哋希望對佢語言嘅障礙，希望佢哋講你哋所解釋嗰陣時咧更加明瞭、更加清楚、簡單嘅去宣傳解釋。如果你哋採納我哋嘅呢啲建議，我哋應該係為社區提供更長有力嘅全面嘅進入社區嘅民主。好多謝你。點解非盈利存在？因為你更加有效力嘅做呢啲比政府更靠近呢啲需要幫助嘅人，所以我哋知道我哋應該提供對你更多嘅資源同埋幫助。我亦都明白你嘅意思，而且呢個財政預算我哋都唔知道誰幾時花咗幾多，但係我明白你嘅要求或者係你嘅意思。嗱，咁我係你，即係4個月前，我仍然係你嘅之前嘅老闆，你嘅工作做得好好，你一直以來你會永遠都係我嘅老闆。好，仲有冇咩問題咧？多謝你今日嘅作證。下一位要作證嘅係 Anna 殘障獨立中心委員代表，多謝。市委多謝提供有機會呢個透明預算嘅作證。Humphrey 係我姓名。社區組織者，獨立嘅紐約嘅殘障悉尼嘅機構，我哋1978年開始創立，為殘障人士提供獨立生活嘅呢啲草根性嘅幫助。殘障人士自我生活獨立，咁為咗呢個紐約市嘅財經預算嘅透明性，希望你都要考慮我哋紐約市嘅殘障人士，包括所有嘅不同嘅社區，明白呢啲福利同埋用處。新年希望有咁樣嘅建議。第一，將呢個預算提供俾殘障人士，更加容易俾佢哋查看，譬如話文件嘅方式。用佢哋可以接觸得到嘅、接受到嘅方式提供俾佢哋，提供啲相關文件，或者係ASL 手語嘅翻譯，或者係網上嘅呢個更好嘅翻譯。咁關於殘障人嘅呢啲預算，我哋建議修改，要求做一個所謂殘障人士呢個影響嘅報告，同埋俾我哋參與大嘅主要嘅財經討論小組，社區幫助我哋嘅錢如何去使用，咁公開、咁透明。我覺得最後係俾大家俾所有嘅呢個社區每一個人都參與，咁樣我哋會得到一個更公開、更透明嘅市政。包括我哋殘障人士融入你哋嘅每一個市政府嘅財務嘅每一個步驟。多謝你嘅正義，我有啲問題想問你，同你作證冇咩大嘅
喺紐約市收購有好多係州法條限制，尤其係殘障，尤其係紐約嘅殘障係紐約州嘅法條。你喺我嘅建議中咧，如果係就是你講嘅喺市裏嘅入邊，當地嘅機構咧，可以攞到福利或者係改變到政策，就喺我哋方面咧去改變。或者係推出或者提供呢個服務係非常之，或者係改變咧係非常之困難。你有冇辦法睇到呢個州去？如果我哋嘅目的係好嘅，都係法例都係好嘅，最尾可以接到關於你嘅，即係你喺呢方面嘅一個建議。somehow understand like我就嚟講呢個 relationship 即係it would 我係希望咧， yeah, and I want to do that, because I see more and more this. 咁咧，咁其他問題想問我哋。I didn't even know. 最尾兩個嘅證明，我哋想試下嗰個英文評先，係第一個係 Sierra Club Okay, so I see what you're saying. Okay, so let me look at it. Yeah. But it's just like in general, it's not just this. Because they are kind of, no matter what, like,咁咧問我，kind of have the same. 咁咧係關於資金嘅透明性啊，同埋我喺個 IQ solution 嘅 how the system works. 係我哋小移民嘅細路仔喺今次嘅係關於我哋嘅同埋 UCP 喺我哋今次嘅紐約市嘅資金嘅過程係對於我哋嚟講冇辦法接受嘅。我哋睇到喺我哋 UCP 全部嘅200萬嘅錢咧，都係唔知道你都可以睇到我哋嘅一次喺呢個機構中，我唔知道佢哋到底係做緊乜嘢。我哋有好多外邊咧都冇人去代表，你都係知道嘅呢全部嘅好多嘅細路仔都係而家有好多人冇辦法接受正規嘅法律程序，就已經準備俾人催逐出境，所以我哋嘅喺我哋啲細路仔喺我哋嘅法律部門入邊咧就有喺我哋依家都明白嘅係紐約市嘅政府依家想要去攞咗呢個資金方，佢都喺度減低員工嘅資金。所以我哋而家嘅有兩個問題，非常之大嘅問題。佢喺我哋嘅案件中冇我哋嘅而家嘅部門咧冇辦法去處理呢個問題，冇辦法反映到。而家咧都冇資源可以喺今次嘅危機中可以
有辦法去處理呢個問題。今次咧就有好多個大嘅問題咧，我哋冇辦法去。你都知道喺依家嘅非常之嚴重咁時刻中，我哋嘅系統性嘅問題冇辦法去處理，接受呢個資源嘅。而家咧啲政府嘅部門，我哋嘅當地部門咧，都係度使錢去做呢啲事情。我都知道需要一個非常之耐用嘅一個保護措施，先可以保護到我哋市嘅市民。關於資金方面嘅透明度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我哋非常之希望咧，你哋可以保護依家嘅呢啲細路仔，呢啲細路仔咧都係去返學嘅正規學生，佢依家喺度等緊嘅法律程序咧，都係佢哋應該得到嘅。我之前咧有好多人咧已經解釋過你啱啱陳述嘅同樣嘅問題。咁咧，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咁咧，我唔該晒你哋嘅支持啊，就係呢個信息咧係幾個星期之前我哋都已經知道㗎，同埋呢個案件有好多有美國嘅市民喺俾人即係我係想知道嘅咧就係咧呢度我哋係政府部門嘅力量啊嘛。我哋政府嘅控制力咧，從邊度開始，從邊度接觸咧？呢個就係我想知道嘅。你覺得？你嘅建議咧，我即係講好似喺呢啲情況下咧，有啲法律嘅力量加入，會唔會有辦法會阻止呢件事嘅發生咧？或者係政府先有辦法去阻止咁，就算你有呢層嘅保護，都冇辦法，佢哋俾人啲非常之恐怖嘅當地嘅政府部門去粗魯嘅去。咁我嘅意思咧就係話咧。我哋呢啲所謂嘅非牟利機構嘅力量咧，或者係啲移民嘅律師咧，已經有好多呢方面嘅經驗，做咗呢件事好耐㗎啦。我哋有好多嘅律師咧係，佢幾乎呢啲律師咧，全部都係幾乎係95%嘅勝出嘅概率。我想知道嘅就係咧，依家咧好多人係冇辦法揾到一個律師。如果冇一個非常之健康嘅一個法治嘅環境嘅話咧，佢哋係冇辦法接受到法律服務嘅。就好似你想要保護自己，然後你面對嘅係一個非常之恐怖嘅一個機構，就係政府機構想要去做嚟出境，咁樣嘅情況下咧，我哋係冇辦法保護佢哋嘅。咁咧，我哋咧即係啱啱都講到嘅啦，關於我哋啲政府嘅喺我哋嘅政府入邊咧，有好多嘅部門咧。對於個人，我就作為一個人，我係可以好感謝你提出呢個問題，所以解決呢個問題。不過咧，對於政府嚟講咧係冇咩影響嘅。咁咧就唔該晒你啦。我哋下一個係。
Thank you。我哋咧係一個當地嘅機構，我咧係好緊嘅有一個委員會係有關注呢件事嘅，同埋咧分享或者係個代表我哋去聽我哋講嘢，喺我哋嘅問題可以表達出嚟。我嘅疑慮咧就係關於喺我哋嘅文化嘅嚴重性、重要性，就好似我咁樣嘅人都可以繼續存在。喺我哋嘅資金分佈嗰陣時，都會諗到我哋嘅社區、我哋嘅人種，因為呢個就係我哋嘅社區可以存在嘅非常之重要嘅一部分，同埋咧我哋嘅下一代喺屋企或者係出街。喺我哋嘅部門嘅喺成立一個社區嘅前邊嘅問題，就好似之前啲好多人已經介紹咗嘅，係我之前講到嘅，我都係重新再講一次。我哋嘅文化或者係傳統係非常之重要嘅，喺我哋或者係我哋嘅生存，或者係我哋嘅喺我哋離開家鄉嗰陣時，到依家為止，呢個都係我哋最重要嘅一個點，非常之重要。就係喺我哋喺資金回俾嗰陣時咧，喺我哋呢方面都有一啲注意力，咁樣好感謝你哋。咁咧，我都想要感謝你嘅支持。喺我哋嘅工作中咧，你啲講嘅嘢咧，對於我哋係非常之重要嘅。同埋你對於我嘅呢個城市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同埋咧，你哋全部人指出嘅一啲問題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我哋都會去慎重考慮。咁咧喺今次咧，我哋嘅全部嘅人嘅支持咧，都已經講完㗎啦。今次咧有幾個通知咧係想要講一講嘅。喺 Reservation Plaza 嘅 Brooklyn 咧，5月8號嗰陣時咧，我哋有一個都有一個會議喺5月12號都有一個聽證會，喺5月14號喺Staten Island都會有一個同樣嘅會議。之後咧就喺 John Jay College 嘅5月19號都係有一個。第一個會議咧係5月6號啊，唔好意思啊，係 Restoration Plaza 嘅 Brooklyn 嗰度，係政府嘅責任方面嘅一個回應到係5點至7點嘅，全部人都可以過嚟做證。
我呢啲會議嘅地址咧，都喺我哋嘅網站上面可以揾到，係 www.commission.nyc。咁咧，今次嘅會議就到此結束，係全部人都咁咧，我哋嘅會議就結束啦，唔該晒你哋全部嘅人嘅參加。